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毛啊。咁今次真係有個突發嘅優惠啦，係我啱啱琴晚發現咗嘅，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話說啦，最近就想學拍片啦，咁作為一個工具 L 咧，事前就一定要買翻啲裝備去俾自己嘅。咁最近咧就想買翻一個收音好少少嘅咪咁樣，咁search 過之後咧，其實都睇中咗 DJI 嘅咪 mini 咁樣嘅。咁就去佢官網嗰度去睇一睇啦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咧係用緊 iPhone 13嘅，咁所以我就需要係買多一個 iPhone 嘅插頭咁樣。咁就見到其實如果佢係一發一收，再加一個 iPhone 插頭嘅話咧，其實講緊都500幾蚊嘅。咁其實有少少貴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轉戰去拼多多啊、淘寶啊、京東啊，咁都去睇一睇先啦咁樣。咁就發現啦，京東原來最近搞緊一個618優惠啊！咁如果我再加埋係用香港支付寶去俾錢嘅話啦，咁其實會再 extra 有優惠咯。咁樣計埋落嚟嘅話，其實我講緊係300零蚊啦，咁就已經可以買到一套嘅一發一收，再加個蘋果嘅插頭。咁點樣先可以攞到京東嘅呢一啲618優惠券呢？咁接住落嚟啦，咁就手把手去教下大家啦。咁我哋打開京東嘅手機 app 咧，其實喺上方咧就已經見到千元補貼呢個位置啊。咁 click 翻開咧，其實裏面就會擺晒所有嘅 coupon 喺度俾你揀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額度嘅啦。咁但係我今日嘅 target 咧就係主要去揀翻滿600蚊去揀80蚊呢一張嘅 coupon 啊。咁喺裏面咧就可以見到符合呢一張 coupon 啦嘅一啲貨品係有啲乜嘢嘅。咁基本上啦，咁屬於京東自營店嘅貨品啦，咁其實你都可以揀嘅。咁其實裏面都有好多香港熟悉嘅品牌咁樣嘅，同埋佢嘅產品類型都幾多元化㗎喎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其實除咗一啲電腦產品啊、手機配件啊、電子產品啊等等之外咧，咁其實一啲生活上面嘅 product 咧，咁其實佢都有去涵蓋㗎喎。即係例如廚房嘅一啲嘅調味品啊、清潔用品啊，或者甚至乎係你嘅衫啦、內衣啊，咁其實都見到係有嘅。咁你自己將你想要嘅 product 啦，咁其實全部加晒去購物車嗰度啦，咁去到符合翻個金額嘅話啦，滿600啦，咁其實俾錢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自動去減80蚊噶啦。咁但係記得啦，咁嘅付款方式咧，記得揀翻個支付寶去支付啊，因為支付寶嘅話啦，你只要符合咗佢滿500蚊港紙嘅話咧，其實佢會喺俾錢嘅時候咧，直接再減多40蚊㗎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今日係一個好突發性嘅分享，因為都係琴晚瞓覺之前咧，去俾錢買嘢嘅時候發現嘅。咁希望嚟緊咧，咁我都可以喺生活上面，如果係發現到一啲咁優惠嘅情況嘅時候咧，都有個分享俾到大家咁樣啦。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，亦都可以去留言或俾我嘅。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次嘅分享再見啦，拜拜。